咁準備煮一個咧韭黃椒鹽墨魚。咁咧就隻墨魚翻咗嚟之後咧，咁啊而家要洗啦。咁其實街市已經幫你係咁以劏開咗佢㗎，咁但係我翻嚟都要自己再清洗佢。嗱呢一度咧個背脊有一陣衣啊，咁咧簡單啲搣咗佢。嗱上針其實好易搣嘅咋先。好啦，將呢啲洗乾淨佢。嗱，呢一塊搞掂。呢度咧個翼啊，唔要呢一塊，因為呢一塊唔好食嘅。好啦，咁啊放個頭啦，就需要多少功夫啊。首先咧，咁總之將啲唔要嗰啲硬嗰啲就搣咗佢啦。成隻就係咁啦。呢一個咧係個嘴嚟嘅，裏邊有啲硬嘅，但係外邊呢度食得嘅，所以就冇晒。呢啲咁佢，咁呢啲食得嘅。咁啊呢嚿咁厚嘅肉咧，就點處理咧？咩？好簡單啫，細力喺呢度，唔好切斷佢。好啦，跟住。呢一邊，跟住咧之後喺反轉佢一塊。之後咧，一塊，一塊，一塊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呢一塊咧就大塊啲。呢塊咧就可以咁啦。
都要 make sure 佢乾水。就係咁樣擺喺度，好停下水。咁咧，我又要 prepare 一啲shallot 葱頭。咁咧就切葱頭好簡單啫。嗱，葱頭咧，其實搣嗰啲衣都幾麻煩㗎。咁就因為佢都好實下嘅。咁咧，我通常就係咁樣將個葱頭咧打橫切開一半。咁跟住咧就喺度咁樣搣，一路咁搣落去。搣到咁樣，咁跟住咧前邊啲唔要，跟住因為我要切粒咧，我就咁樣打橫切開佢，咁樣撳住。尾後呢 part 唔要，咁咧我仲需要一粒蒜頭。我會加少少芫茜嘅，咁樣芫茜我將會摺到好細，摺完之後咧，跟住啲韭黃咧就洗完咗擎嘅乾水之後咧就好簡單啫，就咁切一段嚟，就咁切就得㗎啦，好簡單。就咁切到佢拍齊佢啦，咁大一嚿，咁大一切就搞掂。椒鹽墨魚當然唔少一隻椒啦，呢啲紅辣椒係好辣嘅，咁咧就如果食得辣嘅就咁打橫切開佢咯。咁如果唔食得辣嘅，咁你就刮走啲瓤佢咯。咁啊點做咧？咁就可以攞咗晒啲籽啦。咁跟住咧就將佢整幾隻鑊啦，落油啦。好香！咁你見佢有啲水會出嚟啊，一定要煮到佢乾。咁有水出晒嚟唔緊要嘅，我就用火背佢，因為放咗水乾嚟先。咁就係咁啦，一路慢火係咁背住佢先。嗱，再煮多5分鐘到咧，佢開始已經收水啦。咁我繼續我哋好佢燒下佢。呢個時候咧，就會加啲蒜頭落去啦。
陣間加啲葱頭。跟住咧就落少少鹽落去，因為要有鹽先得。跟住咧就落少少辣椒，咁咪睇因為我太太唔食得辣，所以落少少。基本上咁就已經夠味啦，乜都唔使落啦。最後我就撒埋啲韭黃落去。好，咁就餸我就煮完啦，九點。食之前咧，就係撒少少嘅 coriander。呢個椒鹽韭黃炒墨魚就已經整好晒啦。